條例你好爽啊！你自己個老公你個錢，你罵自己罵你一緊，你又怪我噶嚇？喂，老爸嘛，食飯啦。我同你講嘛，女牙去補嘅，口牙都差唔多爛淨啊。但係你等佢睇落嚟，嗰啲錢，但係佢睇醫生個大概去6000蚊紙嘅喎，啲牙好貴㗎。你講得咁嘅嘛？咩有我買咁多花俾佢食到咁樣啊？有冇講你媽買咁多花俾佢食？我冇買，我得閒買俾佢食，我咁有錢。但係你媽仲買㗎，人家買咁多花俾佢食又怪我。我媽同你講㗎，反正你快錢錢來，就得嘅。怕你留佢爛啊，留佢痛啊！次次問你攞錢都係㗎，我早湊人啦。一問你收錢就問你攞啲錢咯，好似嗰啲錢係我自己使啊，我自己食啊。咁用呢樣牙爛都係我補咯。係你乜嘢怪我？牙爛又怪我。問你攞錢呢就咩咧？牙齒跌到攞我喺度，問一大堆，仲要問佢使先去啊！樣我同你講，就馬上列咗清單出嚟俾你。我同你講咁多。我俾你算數，我俾呢同你仔女個牙爛痛同佢哭，我同你講咁多啊，明唔明？呢種嘢啊，呢啲發脾氣啊，好好講話得咩？你仔我同你同意啊，高埋佢死佢，你個啲牙爛淨啊，痛到屙聲，咪使去補咩？哎呀，牙爛就帶佢補咪得咯。呢啲事跳不過嘢咁跳啊！我點帶佢去補啊？咁我俾錢來，我點帶得佢補啊？你免費幫你做咩？我使錢嘅咩？我幾多錢啊？我幾多錢啊？上次帶佢去睇嚟咧，佢好多隻牙爛啦，差唔多口牙差唔多爛齊啊！阿補，我6000蚊紙啊！哇！補啲牙我6000蚊啫啦！補金牙都得啦，嘛，你睇見你補牙嘅全隻嘛？你以為係以前嘛，10蚊紙就補到牙嘛？佢嗰啲補牙嗰啲啊，300最少都係380，你以為真係唔使錢㗎？你真係問你自己買補牙嘛？呢度係喎。我食啊50歲啊，我都未補過幾多隻牙噃。以前啦，大傻咯，20-30歲我都未見佢講牙爛。mà đi cá hạ cái đi nồng nhí mà đi không chỉ có mà đi sát mắt sủi mình hát là ngả làn là ngả thông cái mà tôi phá hỏng cái gì luôn 係咯，你靚仔打得一樣㗎，有人講呢啲我話乜嘢都怪我，賣花口咪係你賣得到，人哋賣糖膠嘅仔，又乜嘢都怪我，呢讀書嘛叻，成績嘛好又怪我，啲牙爛咧，又係親我㗎，你仔嘛喺度食又怪我，講我咪夠旺夫啊，講我識得慳賺，你仔嘛後神。就講係新抱芝士個，見到茂親就講係新抱教個，相反你仔後神就講係你教得好，你見得聰明叻就講係你一個基因好，遺傳咗你一個基因，我就係外人，新抱係外人，好嘅全部就係出你一個，壞嘅全部出我個。你講啦，你同人家講下你個啦，我教育咗你10幾年啦，你仔一年到頭又打過幾多隻電話俾我爸媽嚇，一年到頭，你仔又探過幾多次我父母？我每次我媽都有教我，因為我孝順公婆，有個教字。
我想問你，你有教過你仔去孝順佢個外父外母嘛嚇？孝順我爸媽嘛？唉呀，少嚟ơi，你都係攞個搞來嘈㗎。呢咁嘅嘢，一講補牙㗎，又講得翻爛咁多。咁我問你有咪有啦？一過年過節啦，做隻雞回俾我拿啦，你鬧到臭蝦，你講你冇計，今日做嘅，下啲節都係爛喺黃，咁作過去咪啦，牙痛就去補都得啦。你火燒到我屋企來做乜嘢啊？關我乜事啊？我乜單你sao去農醫去補咩？你問下大嫂攞錢去補得咯，哈你個好爽㗎啦！你教呢個口仔，孤寒到死去，一毛不白，又問攞錢做乜嘢就係咁嘢啊！人睇得係，我講我去做工咯，又講屋佢哋愛嚟，我做屋，去做工啦，問佢攞錢佢又做啲二牛，你咩講我講我冇收入，講我想使你仔錢，你幫我湊到仔女我話去做工啦，我使問你仔攞錢咪啦，好似我冇手冇腳冇咗到食咁嘢啊！佢隻條泥你好爽啊！你自己個老公你個嘅錢，你罵自己罵你一緊，你又怪我噶嚇？你做乜個一六個啊？唔好嘈啊媽！我想嘈嘅咩？我未回到屋，佢先鬧我狗血淋頭先咧，梗係路都未放下，呢啲炒係放天食嘅咧。你好爽㗎啦！我鬧你咩？明明係你講我仔呢樣馬口佢親我，係你講我帶頭嘅喎。係乜時有你咁識見到黑白嘅喎？係啊，我識掂到黑白啊！乜嘢嘛啲咩人似你鬧嘅咯？日間一時開鬧女、鬧仔、鬧老公、鬧家婆，做去趁墟攞塊地，有乜嘢啦？係啊！我點解從一隻少婦變成一怨婦呢？點解呢？你問得原因啊？你聽家庭幸福、家庭和睦係建立在乜嘅之上啊？老公好，家婆好，仔女好，家庭好，有幾多女人驚嘈㗎啦？結咗婚咪係為咗幸福㗎啦嚇，都係俾你哋逼㗎，俾你老坑婆逼咗㗎，俾你老坑婆嘅仔逼咗㗎。你真係，即係次隻潑婦，乜得閒啊你咩人咁講啊？講你講你有理由。到買人 OK。我話驚，我大嫂有女二傻一半啦，我都冇使咁生氣㗎。你睇啦，兩隻大天差地別，你睇大嫂啦，對外人好，幾多大方，幾多大方，買得幾大方就對仔女買大方，對老婆買大方，有啲錢全部揞上俾佢拿。你睇睇，阿媽，錢就跟到尾阿媽有幾多就俾幾多。咁你老公咁好㗎啦，分都你一回俾你，分都留俾仔女晒，自己咪食得晒。你睇大嫂啦，佢啲仔女補牙嘅，問佢攞錢嘅啫嘛，咪肯攞出來，都咪肯俾嘅。你咁個老公揾佢做乜嘢啦？恨死隔離我啲妻啊！